蟒袍啦，頭先我講嘅蟒袍，蟒袍主要就話帝、王、將、相先係着得，唔係一般人着得。嗱，底下都係用金線或者係絲絨彩綢去繡好佢，咁都係有身份嘅。佢頭頂戴嘅咧係一個黑冠，咁我哋一般叫烏紗帽啊，咁即係話係有身份有官位啦。但係佢多咗個絨扣，多個卡咩咧？叫做駙馬卡。名副其實駙馬卡就係話你招為駙馬啦，就唔係一般人戴得啦。咁佢一出嚟一望，哦，知道呢個駙馬爺嚟㗎啦，就唔係一般嘅官啊咁樣嚇。嗱，蟒咧頭先我講咗啦，有分男蟒、女蟒嚇。咁女蟒係咩咧？婦憑夫貴啊！所謂我當咗官啊，或者立咗功，皇帝就封啦，封佢誥命夫人啊，幾多品夫人啊，賜鳳冠霞帔啊，一個咧就話我本身係公主皇室裏邊嘅人嗱，佢嘅繡咧，佢唔係主要金線嘅佢就係用真絲彩嚟繡嘅，所以有啲區別唔同啦。咁當然佢又可以用金嘅。咁整個嚟講，主要就係皇室裏邊嘅人先能夠着。佢頭頂戴嗰個咧就鳳冠啦。咁鳳冠又唔係人都戴得噶啦又係皇室裏邊皇帝賜落去，所謂鳳冠霞帔香腰裏邊就係咁嘅打扮啦佢哋做手係咪好靚啊？